我哋今日嚟住嘅係上葡京，係2025年3月21號，生日壽星，啪啪啪啪啪，係上葡京酒店。係搬出嚟一下 ，upgrade 咗啊間房，哇！我哋嘅廁所咧非常之大嘅，首先咧有一個全新鏡啦，好大嘅浴缸，咁咧陣陣咧就可以浸下腳啦。之後咧又係呢個乾濕分離，有廁所同沖涼。咁等陣咧屙屎嘅人屙屎，沖涼嘅沖涼。咁嚟到呢一度，仲有洗手盆啊，有兩個， OK，即係仲唔使爭。嚟到呢一個房間位置，就有2張床啦，剩兩個人。呢個電視我哋等陣咧係會玩 Mario Party。睇唔睇到啊？睇到啦，已經係一都喺度嘅個上葡京嘅花園。係，咁我哋等陣咧就會喺呢一度影相啦。唔該，就歌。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happy birthday, and the star from tonight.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happy birthday, happy birthday to you. 新嘅一年，新嘅開始。有咩計劃啊？將來除咗考車，咩有？冇嘅。唔係，考完車，我要儲錢買車。好好啊你，知咯，我好中意食水乜都得，仲要係3個。太有啦！但問我要唔要買3個啊？我話唔使咧，1個就得啦。啊！你冇事淨係買一個咋？係啊，邊夠食啊？好乜用啊？正啊！我平時夜晚食咧，個蛋糕都已經係硬晒，根本仲落㗎。我哋依家係調酒環節，呢個係韓國燈籠，係榴蓮介紹嘅。首先要加冰先啊！加冰最尾咪彈晒出嚟咯。跟住加冰，加汽水，呢個係雪碧。你中意想甜啲嘅就可以落多啲，咁我當我落多啲就咪得。跟住落一個，攪拌。好甜。1、2、3，好正㗎！跳虎啊！呢個係。